Hello， 大家好。CMC 話你知嘅時間又到啦。嗱，今日嘅題目咧就講呢個中醫喺治療咳嗽嘅一啲法則，即係話喺臨床上中醫同西醫有啲乜嘢唔同咧？咁呢點咧，大家可以睇完片之後咧就會知道噶啦。嗱，hello 入嚟朋友先 hi 先啊 ，hello。嗱，今日呢個片咧係今日係牛年嘅初9，係啦，我都恭祝大家咧身體健康，心想事成龍馬精神財源廣進。hello。嗱，今日呢個片咧就試下打橫，因為我以往咧嘗試用直播嘅時候咧試打動咧打橫唔得嘅喎，但我今日咧想試下打橫咧，又發現 OK 喎。唔知係咪新電話可能好啲咧？恭喜發財啊！恭喜發財！記得讓 Good Try 茂叔天心 Con 梁 Kate 聽美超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大家身體健康。咁好多有啲病人咧同我講咧就話祝我生意興隆。佢我即係做中醫咧，如果生意興隆咧，就代表多啲病人，即係多啲人病啊嘛。其實我就一般都唔希望大家即係同我講呢個生意興隆嘅，只要大家龍馬精神身體健康。新地方 hello， 我哋就 hello。嗱，今日就係講呢個中醫醫咳嘅法則。咁喺醫咳咧就因為之前咧有一個爸爸，你鏡面啲字全部調轉晒啊！係咪調轉咗係咪啊？係調轉咗喎，我試下反翻轉先啊 ！hello 係反轉咗係喎，因為第一次用呢個白板啊，我睇下我反轉先啊！睇下先啊，我反轉喺度，唔係呢邊。唔係一反轉 ，OK。哎呀，好似冇反轉喎。係啦，睇下先啊，我睇下點調翻轉先啊。冇得調㗎，你一定要背面㗎。係喎，冇調喎，死啦！咁可能要寫翻反轉字先得喎。等陣先啊，冇啊，呢啲全部玩法嚟喎。我之前可以教到㗎，心想事成㗎啦。唔緊要，因為我可能要。我要盡量口講啦，即係唔能夠要錄音方式啦。咁下次調翻轉係啦。唔係喎，我調翻轉，不過我睇唔到我自己啦。我唔得喎，如果調翻轉咪睇唔到大家嘅 message 咯，又唔可以調翻轉。我幫你睇啊！我叫個女幫我睇啊，有少少困難啦。咁或者我咪調翻轉嚟寫啦。唔緊要，齋講啦，即係我試下用呢個口講方式。我下次研究下點可以調翻轉先啊，因為可以調嘅，不過而家我見過嗰個畫面咧，個效果咧好似有啲問題啦。相機設定中調整係啊，我唔知邊個掣喎，真係等下先啊。如果打動係可以嘅。爸爸話可以咁樣咯。係啊，我知，咪打動係可以啊。我試下打翻動啊，睇先啊。我倒立咯，係啦，我一調轉嚟寫啦。呢度效果係咪呢度咧？呢個。呢度有。Party。Yes。即係點啊？睇下先啊。成功咗啦。OK， 我唔使倒立啦嗱。OK， 都可以翻埋先啦，將佢。OK， 咁好啦。咁下次要幾好啦，係咪新年進步係咪先？嗱，新年進步咗啦，我新年可以有進步。新年仔啊嘛，第一我用白板，第二可以調翻轉之下。可以將佢反翻轉啦。OK， 咁講下今日題目講呢個醫咳。嗱，點解講醫咳咧？因為早幾日咧就拜年嘅時候咧，我嘅親戚就問我啦，有朋友仔啊，即係佢朋友仔就話喺呢個呢半年裏邊咧，凌晨時間，即係喺3至4點時間3至4點啦，或者4點之後啦，係啦，同埋4點至7點之後咧，喺呢個時間咧就出現呢個咳嘅情況。佢唔係咳啊，佢係氣管收窄，氣緊係啦，氣緊。咁今日咧，我終於見到佢真人啦，真正幫我睇病。因為佢係我阿姨嘅介紹啊，我姨介紹啦。太乾啦，係啦。咁就我講咗啦。因為中醫咧，其實我哋古文裏邊咧，即係我學中醫嘅時候咧，就唔係話咁死背啲咩藥醫咩藥嘅。係有時係需要背一啲條文嘅，咁而條文咧，我講啦，呢本書咧叫《傷寒論》咧，其實我哋係喺呢個臨床裏邊咧係經常用嘅《傷寒論》。呢本書係一本我可以講咧係一個喺東漢末年
東漢即係漢朝嘅時候已經出現嘅一本書。講緊三國時候即係2000幾年。咁呢本書咧就有好多藥方去醫一啲病嘅。咁而且仲要咩？最重要係佢寫咗啲字眼咧，係記錄翻啲病嘅症狀，好似本醫案咁啊，一本醫案記錄咩症狀、咩症狀、咩症狀，點樣解釋，然之後用咩藥方，好完整嘅，好完整嘅。咁而今年咧我喺上年嘅2月份咧就將呢本書嘅內容咧就抽出嚟，就將我哋今年嘅新冠肺炎咧去將佢吻合，即係對比翻。其實我上年已經推測到今年行傷寒嘅啦，即係傷寒即係指一個比較凍親，即係受到寒氣或者個大自然裏邊有寒氣出現嘅時候，一啲疾病，而啲疾病咧係帶有傳染性，而且佢哋嗰個時候咧，個作者咧叫張基啦，叫張仲景啦。咁呢個張仲景咧或者叫張基咧，佢嗰個族人裏邊咧有200幾人，200幾人當中裏邊咧即係喺10年裏邊咧。係死咗2/3嘅，2/3係死於呢個傷寒，即係話咧嘛，佢裏邊佢咁多人係會因為呢個病而死咗，咁亦就好似我哋上年咁樣即係新冠嘅時候，新冠肺炎嘅時候，好多人都係因為呢個病而死而且都係一個寒病咁，所以你估可以諗到咧，嗰本書由2000幾年到而家咧，我哋咁多年嚟中國咧都係靠呢本書去慢慢發展嘅。所有嘅醫家，即係出名嘅醫家，都必須研究呢本書。咁呢本書，但係對我嚟講咧，就意義好重嘅，因為本身傷寒論嘅好多方裏邊咧，其實好精簡嘅。有時候2味藥、3味藥、4味藥加埋咧，再加少少咧，醫唔同嘅方，醫唔同嘅病。所以逢係中醫，即係比較優秀中醫師咧，都會研究傷寒論。咁而傷寒論裏邊咧就講翻呢個病例啦。點解會喺即係4點7點會醒咧？佢當中有3個字咧寫得好好嘅，即係呢個不得餓，即係話有啲病人會咳會喘咧，佢就唔能夠瞓低嘅，即係唔能夠平躺，唔能夠平躺。咁唔平躺嘅原因咧就因為個肺咧有啲毛病，人哋佢喘啦，人哋咳啦。咁而當中裏邊佢2條藥方咧就係呢種情況。所以我話呢個病例咧，一睇嘅時候見到哇咁典型嘅，點解我唔識醫啊？咁話藥方1同2啫嘛咩方啊？就一個係叫做停呢大嘅瀉火湯啦，一個就小用湯。咁你咩方唔咁重要嘅，只要分翻一個寒一個熱只要分翻寒熱就得噶啦。咁最尾一個病例係點樣咧？咁我發現咧佢係我俾人嬲咁最尾發現咧，佢個病咧係寒嚟嘅咁所以我教大家啦，點樣分寒咳熱咳，即係中醫醫療，即係中醫醫咳嘅法則係咩咧？第一就要分翻我哋個病因，即係個原因裏邊究竟佢係屬於咩因素導致佢咳咁因就好多種嘅即係我哋至少啦分外因係啦，外即係外邊嘅因素一個就分內因裏邊因素一個就唔係內外因係啦。咁內啦、外啦，同埋非內外其實得原因得3個嘅啫。咁外因咧就分翻即係大自然引起嘅嘢咁大自然有啲咩病咧？其實中醫咧就嗰時我哋不嬲都好少講細菌講病毒講啲微生物冇嘅，以前係冇嘅即係古時係冇，即係冇呢樣嘢嘅。就係所以講啲咩？一啲我哋見唔到嘅嘢，但係我哋感受到嘅嘢例如啲咩咧？譬如凍啦，係咪啊？即係天氣比較凍啲我哋寒咧會知道寒咁我哋知道調翻轉啦，夏天會點就會暑啦暑或者熱啦。啲風出埋嚟啦，會涼快啦會風啦。咁有啲濕啦天氣潮濕嘅時候有啲感覺啦，大家都試過嘛？即係潮濕啦、燥啦係啦、乾燥啦同埋熱啦、火啦係啦。咁所以都分翻即係風寒暑濕燥火，即係分咗6個原因。咁而西醫咧就好唔同嘅，西醫就會講啲咩？講啲細菌病毒咁譬如我阿爸之前咧喺因為我爸試過換腎換腎之後咧食嗰啲叫做免疫抑制劑壓住個免疫系統，咁而令到佢咧嗰個身體差之後咧就出現個肺炎喎。咁我爸又肺炎就係咁發燒，唔知點解。咁最尾咧嗰啲西醫點咧就照 X-ray， 照 X-ray 咧發現個肺就花咗。咁花咗之後咧就驗下血然後發現咧即係一啲
喺坊間即係喺大自然裏邊或者係屋企裏邊，好多人都有嘅一啲好細嘅微生物嚇，即係咁啊啲菌咧本身我哋咧身體好嘅咧係唔會有事嘅，咁但係對一啲老人家或者免疫力比較差嘅人咧就會有。咁佢哋用呢方式去做治療嘅。咁而中醫咧就冇呢樣嘢嘅嚇，只係分翻風寒暑濕燥火。咁而呢啲情況咧，其實西醫咧就真係完全冇喎，好特別嘅喎。即係西醫一日要殺菌啊嘛，跟住佢要揾菌嚇，要揾病啦，要菌啦，要揾病毒啦嚇，即係佢要揾呢啲出嚟，咁啊先至去睇下係咩原因。但係因為中醫冇一樣嘢咧，所以要睇一樣嘢。咁所以變相咧，中西醫醫咳咧係一個好自然不同嘅，係完全唔同嘅。咁譬如話，我哋分寒同熱啦，寒熱。咁寒咳熱咳，咁你如果你問西醫，即係我咪寒咳啊，或者凍親嘅時候會咳，有乜意見啊？咁佢哋冇啊，佢哋只能夠佢即係着多件衫咯，係啦，即係唔好冷親咯嚇。咁但係意思即係話，佢係冇諗到寒呢樣嘢，咁但係平時我哋譬如寒暑會知道啦，譬如冬天凍親有冇藥可以令我暖啲啊？西藥冇嘅。咁啊中暑嘅時候，夏天熱有乜藥可以消暑啊？又冇嘅喎嚇，即係唔會叫你食退燒藥嘅。佢又唔通叫你食西瓜。如果叫你食西瓜嘅話咧，即係代表佢係中醫咯，因為中醫嘅西瓜其實西瓜都係屬於中藥嚟嘅。咁譬如風咁咪冇啦，係咪濕潮濕有咩去濕啊？西醫咁醫生就都會又冇嘅喎嚇。咁譬如乾燥有冇藥可以潤下啦？咁啊又冇喎，佢搽 cream 嘅啫喎。咁所以發現咧寒暑風濕燥咧，佢哋都冇乜特別嘅即係呢方面嘅知識嘅，包括點樣睇病啦、點樣診斷啦、點樣治療啦，係冇嘅嚇。咁所以Kitty Young 問話西醫咳咧有時好難斷尾嘅，個道理就係呢啲因素咧係大自然影響我哋，而西醫係完全冇呢個概念。咁你呢個概念咩概念咧？就中醫嘅好強調嘅叫天人合一。呢四個字咧係就貫徹咗中西醫嘅最大嘅差別，其中之一就係天人合一，即係話唔係話我哋天同人點樣可以結合啊，即係唔係個精神點結合，而係講緊大自然裏邊一啲天氣嘅變化同人咧係會有互相影響嘅，人會影響大自然，大自然都多人，咁所以人係需要順住大自然嘅方式去生存咁先至可以能夠避免疾病。咁而所以分4季啦嚇，譬如話春夏秋冬唔同季節，我哋中國人係會按翻唔同季節嘅方式，譬如例如煲啲湯水啊，食翻啲時令嘢啦嚇，時令即係啲時令，即係話有啲食物咧係按翻時令出現嘅即係譬如會瓜類咧會係特別喺夏天時候出現嘅譬如一啲潤嘅嘢咧，雪梨嗰啲咧會喺秋天先出現嘅咁所以食時令嘢咧，其實幫翻我哋人咧去適應翻個大自然。咁所以風寒暑濕燥火咧就呢個同天人嘅概念。咁當你明白一個概念之後咧，就先至去分翻唔同季節嘅時候咧，就去行一啲唔同嘅病。咁而今年咧就行寒病啦，係寒病啦。其實上年行寒病，所以今年嘅好多咳咧都會考慮寒為主。咁點分寒熱啦？你問到點分寒熱？大家可以打下啲你嘅知識嘅。點分寒咳同熱咳？即係點樣分？即係點可以知道一個人佢咳嘅時候係屬於寒啦咳係點樣熱啦？睇下大家可以大家可以打出嚟，睇下識幾多啦。睇下先好。咁首先嚟分咧，寒同熱咧，其實都一個好具體感覺，因為大家都知道係咪寒同熱，譬如怕凍唔怕凍所以寒同熱就係呢個怕唔怕凍啦我哋中意叫畏寒啦，或者惡寒，即係會唔會特別唔中意凍，唔中意凍或者係直情怕凍，係驚凍，一凍咧手腳就冰冷嘅所以冷啦，寒同冷就係一個寒嘅現象。咁另外冷之餘咧，佢因為身體個熱力唔夠咧，佢啲分泌物咧係會比較會好稀嘅如果個人比較熱啲咧，佢將啲分泌物咧會濃縮咗如果係個身體寒咧，就濃縮唔到嘅。咁所以啲分泌咧會點咧？好清嘅，好似清水咁樣嘅好淡嘅所以冷清淡就係一個寒嘅現象例如話譬如我哋怕凍啦我哋嘅分泌物係比較清稀啲嘅，
即係譬如鼻水啦或者痰啦，都係比較清稀，冇乜顏色嘅冇顏色嘅。咁冷淡即係冷淡。咁而熱咧就調翻轉啦，係會怕熱啦，熱嘅啲分泌係唔係透明嘅，係有顏色嘅，輕嘅就會係黃色，重啲嘅就係深色，就係綠色。咁而嗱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分痰嘅顏色咧，中西都分好大嘅分歧嘅。咁譬如話有啲綠色嘅痰咧，好多西醫都會將佢話係菌嘅，因為有菌啦需要分泌一啲綠色嘅痰咁，所以必定咧用抗生素抗生素，佢哋多數用嘅。咁但我發現咧，其實唔一定嘅，即係綠痰咧唔一定係有細菌嘅。其實啲黃色嘅痰再結啲咧就變綠色噶啦。咁綠色痰咧就比佢黃色更加熱，黃色比白色更加熱嘅。咁所以我分翻白色熱嘅就偏向少少輕微熱，黃色熱嘅就熱多啲啦。如果熱黃到綠嘅咁就叫做比較最熱嘅情況。咁你會咩咧？會口乾啦口渴啦，會想飲水啦，係啦。咁就簡單嚟講就咁分嘅。咁都係仲有好多分法嘅。就我哋如果用咳去分咧，就咳痰嘅顏色去分。另外就會嗰個叫做譬如人會怕熱啦，會脈搏會快啲啦佢就會冇咁怕凍啦大便會乾燥一啲啦呢啲全部都係啲叫做熱咳情況。咁我哋知道咗嗱，譬如簡單分咗熱咳同寒咳啦。咁我就知道佢係屬於邊一類，首先用咩藥方。咁而呢個病例咧，佢嚟嘅時候咧，發現咩咧？佢就話佢係上年嘅時候即係半年前開始啦，就唔知點解會夜晚會氣管會收窄咗。咁我一摸佢咧就係凍嘅，即係佢哇我唔係好怕凍，但係我摸到佢咧，譬如呢啲手臂啦手臂地方啦手板啦膊頭啦都係凍。即係話佢連佢凍咗自己都唔知啊！好多人咧係有寒咳咧，或者係有人病咗咧係唔知自己凍嘅。咁就問譬如瞓覺嘅時候，因為佢本身咧都有鼻塞嘅，佢鼻有鼻塞啦。我一鼻塞我已經知道佢點解會出現問題啦。就因為當佢鼻塞嘅時候，咁我話你鼻塞瞓覺開窗啊，我話照開開好大嘅窗添開最開好長好大嘅窗，多啲空氣。因為鼻塞咧，令到佢呼吸唔到，咁所以開大嘅窗，要希望能夠多啲空氣。咁但係呢啲天氣咧，早排一月嘅時候，得嗰10度以下咧，佢都照開窗嘅。咁所以個 moment 咧係好容易寒啦，引起個病。咁所以佢又會有咩咧？寒咗之後會流鼻水啦，清嘅鼻水啦，痰又會清啦咁所以整括嚟講咧，呢個病咧叫寒咳咁而寒咳喺西醫點醫咧？西醫冇㗎。即係真係完全冇，佢只能同佢講話，可能要食薑咯食薑，但係食薑都係中醫嚟噶嘛。咁有啲會建議你咩？會建議你即係吹風筒浸暖水其實呢啲方法都係目的都係針對翻個寒所以如果西醫唔識得分寒熱咧，有時候有啲咳係真係斷唔到味。咁我最尾咧，我最尾點咧？我最尾叫個病人咧第一即係要閂窗啦。咁另外咧，佢就瞓覺好多嘢。佢知凍嘅喎，佢知會凍咧，佢會着2件衫嘅，着2件衫就會出汗，着1件就會凍。咁所以我建議佢咧會着翻件長袖，即係長袖衫之餘咧，裏邊着翻件短袖嘅有袖嘅衫。然之後咧，呢度就要盡量打開，即係呢度唔好扣留因為呢度扣留咧，呢度會太熱，個頭會出汗。但我保暖地方係主要，因為佢凍喺呢個地方所以呢個地方要保暖保暖。咁所以要着翻件長袖衫。裏面着件底衫有袖嘅，唔好着背心。咁瞓覺咧，個人仔先至會 OK 啲。如果太凍咧，我就建議佢即係買翻暖氈啦，因為暖氈真係需要用暖氈去治療。咁我跟住點樣醫咧？呢個 case 咧就雖然未知醫好啦，但係我哋就至少嚟講咧係分咗呢個寒同熱先寒熱。睇下下禮拜啦，下禮拜我鋪翻出嚟啦，咁佢情況會好轉咗啦，定係都差唔多，定係仲有其他問題咧？咁下星期我就會知道噶啦。咁除咗寒同熱之外咧，其實中醫嘅咳咧都會有情況係呢種西醫都係比較冇嘅，即係比較少講咳就係燥咳燥咳。早一排有病有婆婆咧就係燥咳啦，即係意思係佢會覺得好乾燥喉嚨好乾。咁睇西醫啦，西醫醫燥咳咧都係方法嘅啫。大家估下咩方法？即係西醫點樣醫燥咳咧？打啲方法，大家估下。
睇乾未先啦，係啦，冇錯啦，就係點咧？佢就會食喉糖啦。嗱，即係用食喉糖法去潤喉嚨。一諗下即係我同嗰個婆婆解釋，即係點解西醫醫唔到燥咧？但係佢知燥嘅喎，即係譬如話佢天氣乾燥咧，佢會搽潤膚膏啦，係咪啊？即係皮膚佢乾燥，佢搽 cream 啦，佢會知嘅喎。即係西醫係有呢樣嘢嘅喎。咁但係問題你氣管乾燥，咁你唔可以搽噶嘛，係咪先？你 cream 唔可以搽口腔裏邊，唔可以搽氣，即係唔可以搽裏邊，冇噶嘛，係咪先？所以佢咧只能夠係啦，即係WF1 就話啦，飲多啲水啦，係嘛？飲多啲水啦，飲水係一個方法嚟嘅。咁但係我問大家啦，如果你皮膚乾燥嘅時候搽水，會唔會啊？即係乾燥之後衰水搽上去，咁係咪會潤翻啊？唔得噶嘛，係咪先？即係西醫其實冇，即係氣管乾燥、皮膚乾燥都 OK 去搽 cream，但係喉嚨氣管乾燥咧，佢冇啊，只係食藥油糖嘅啫。咁但係我哋中醫咧，中國人有好多方法嘅嚇，咁大家寫下有咩方法可以幫我哋解決個燥咳問題。咁我喺大家講之前咧，我就講下即係燥咳有啲咩現象。燥咳咧就一定會渴啦，係咪？會乾啦，好乾啦，係咪？即係裏邊乾到咩啊？乾到痰都冇啊！原本即係喉嚨有啲分泌啊，佢乾到係冇寫簡字，寫翻繁體字，即係冇痰啊！乾到係痰都冇即係所謂乾咳，乾咳少痰乾咳就係一個燥咳嘅一個主要現象。咁而喺大概喺講緊3-4年前度啦，即係大概2018至2018嘅時候咧，咁好得意嘅。我嗰年咧就喺明明開啲藥方咧係醫寒咳嘅，係醫寒咳嘅。因為中醫醫咳咧，如果你分到寒熱準嘅話咧，係效果好快嘅，好快好嘅。咁我不嬲都呢方面都會判得好準。咁但係有一年咧，去到10月嘅時候咧，奇怪喎！10月份嘅時候，點解呢個病人醫唔好？呢個病人又醫唔好？哇！連續幾個病人都醫唔好嘅，即係好奇怪，從來都未發生，即係呢個咳咁耐都會唔好，好奇怪。咁我就開始再仔細去研究下，究竟即係啲病人嘅症狀係啲咩啦，再問清楚啦。咁發現咧好多都有啲即係有啲乾咳或者痰唔多嘅情況嘅。咁我開始意味住咧，但係嗰時10月份天氣未轉秋嘅喎，未乾燥喎。咁我開始就懷疑啦，會唔會係燥咳咧？燥咳。咁跟住咧，咁我就試下開啲藥啦。咁開啲潤肺嘅藥啦。咁中醫潤肺滋潤，即係我哋皮膚明明乾燥噶嘛。咁我咪但係西醫冇嘢搽噶嘛，中醫都冇嘢搽喉嚨嘅，但係要用啲潤嘅嘢咯，即係你煲一啲嘢好滋潤嘅嘢飲落去，令我哋口腔氣管得到滋潤嘅就用潤嘅方法，呢方叫潤肺。咁有啲咩藥係潤肺啊？咁譬如沙參麥冬百合啦，即係麥冬啦，即係類似清補涼嗰啲啦，咁都係一啲潤肺藥嚟嘅。咁我發現咧，我加咗之後咧，同埋我將一啲比較乾燥嘅藥咧，好熱嘅咧就將搬走，加翻啲潤肺嘅藥，就發現咧個效果開始好轉。喺2018年到10月開始，啲咳原本醫唔好嘅，開始慢慢逐個醫好啦。當我哋逐個醫好嘅時候，就先知道原來嗰年咧開始已經轉咗。好奇怪就係咧，一般嚟講就會話譬如話我哋轉季啦。以往都係睇天氣嘅，天氣乾燥咪可以轉季咯。咁譬如凍，譬如上年嘅前年嘅凍，即係2019年嘅凍。咁天氣未凍㗎，咁但係我發現開始已經轉凍，但係天氣未凍已經開始有啲病已經出現凍現象。我發現咗原來即係嗰啲即係我哋叫做風寒暑濕燥火咧，佢唔係睇天氣嘅氣温而定嘅，好奇怪，唔完全冇關係嘅。天氣未乾燥嘅時候，啲病已經出現乾燥現象嘅，呢樣嘢我都解釋唔到嘅，即係點解會即係一啲即係世間嘅人體裏邊會 sense 到一啲轉變咗嘅嘢咧但係我哋係天氣未轉化嘅，即係好似有啲預知嘅感覺。咁而喺嗰一年咧，2018年之後開始乾燥啦，咁有奇怪事發生咗。我唔知記唔記得嗰個時候咧，
就開始點啊？開始咧好多地方都乾燥，唔單止香港嚇，去到歐洲啊、美國啊，即係英國啊，都好乾燥，係整個地球都乾燥嚇，就係呢個時候奇怪。就係2021年，咁我發現咧，原來我哋唔係靠呢個去睇算命方式啊，或者去嗰啲